好啦，咁啊第17條啦，經典嘅 demand supply table，我預言過好多次啦，就算近年嘅 DSE 嘅 MC 點變都好，都一定會至少有一條呢啲 table 嘅題目，而且係即係原封不動咁樣照出嘅 ，OK？ 咁咪又出咯，係咪？出年會有，再後年都會有，大後年都繼續會有 ，OK？ 好啦 ，quota 100個 unit， 咁所以第一樣嘢你要揾到嗰個嘅新嘅，即係原本 equilibrium 就12蚊250件啦 ，OK？咁有咗 quota 之後，究竟去咗邊先 ？OK？ 咁有啲人可能會畫圖，但係我覺得冇呢個需要，係咪？你而家既然係100件，你得2個 option 嘅啫，係咪？一係就6蚊，一係就18蚊。你有温過少少書都知道 quota 應該係令到個 price 係升㗎啦，係咪？咁你咪搭18蚊咯，就係咁簡單啫嘛。好啦，咁就如果 government 係 increase 個 quota 個 total revenue 未 decrease， 但係呢個陰濕嘅呢個 OK， 因為可能你就咁諗increase quota 嘅話咧，咁即係 supply 向右咁樣褪啦嚇，咁你就會導致 P 跌 Q 升嘅。P 跌 Q 升咁啊 uncertain 咯 ，uncertain 咁咪未 decrease 咯。咁但係你睇清楚啲先，成個 table 成個數字俾晒你，你係咪完全唔計咧？計下啦，係咪？咁我當佢即係變成16蚊啦，係咪 quota 升到150件啦，好冇？咁你計一計咯，18乘100就1800啦，係咪？咁16乘150係2400嚟喎，係咪啊？未 decrease 咁升咗啦，係咪？再碌落去啊，再變14啊！你安全感好低嘅話，你計埋佢14乘200，係咪繼續升變咗2800？係咪？所以冇可能啱嘅。你有晒數字，你計埋出嚟就肯定係錯。咁所以小心啲嚇，即係佢俾晒數字，一定要用埋個數字嚟 prove 佢，唔可以純粹話P 跌 Q 升，所以就 uncertain 係咪？因為你有晒數字，你知道佢 elasticity 係啲咩 OK？ 好啦。咁啊 ，if the government increase 個 quota，dead weight loss 未 increase， 咁呢個就即刻1秒鐘就可以錯啦，係咪？你 dead weight loss 點嚟㗎？你一個 quota 嘅 dead weight loss 就係呢個咁嘅三角形啊嘛，係咪？你褪去右邊嘅話，個三角形咪會細咗咯，係咪？得翻呢一橛咯。咁你越 increase 個 quota， 即係代表個 quantity 係越近個 efficient quantity 㗎啦，係咪？咁你 dead weight loss 一定係細啲啊。好，咁啊 C 啦，同埋 D 都好啦，就話唔用 quota 啦，用 tax 啦。咁邊個 tax 先係啱咧？咁其實呢度有個少少技巧啦，係咪？你12蚊變18蚊咧 ，OK？ 你收一個6蚊嘅 tax， 除非佢係嗰啲咩 perfectly inelastic 嘅 demand 或者 supply 咁樣啦，係咪？否則你喐一個 tax 係6蚊咧，個 market price 係唔會改變6蚊嘅 ，OK？ 咁所以呢個你一睇就知係錯。咁但係就算你唔肯定啊，咪你都照計咁樣咧，咁你都計到嘅，係咪？咁但係我今次就係 illustrate 一次啦，就淨係 illustrate dot 呢個啦，12蚊咁點樣去揾個新嘅 equilibrium price 咧？咁啊基本上就係 supplier 嘅 price 就會提升咗12蚊啦嚇。咁你就基本上咁樣咯嚇。好啦，咁跟住揾翻新嘅 equilibrium， 你就用呢一度嘅 supply schedule match 翻呢一度嘅 demand schedule， 咁你就會見到就會變成18蚊100件嘅啦。OK， 咁個 effect 就會一樣。OK， 咁所以 doc 係答案。咁啊呢啲 table 題要熟㗎啦。OK， 過往 CE、DSE 出咗好多，每年都出嘅。OK， 每年都出一條，甚至2條，甚至3條呢啲咁嘅 table 嘅題目。咁啊可以問 quota 又得 ，tax 又得 ，subsidy 又得 ，price floor、price ceiling 都得。咁啊呢度最後一個提示啦，如果佢本身問 price ceiling、price floor 或者 quota 呢3樣嘢咧，唔該做之前即刻 check 下佢係咪 effective先，跟住先好再做。OK， 人之以準啦。